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做我哋 GLP 嘅第34版嘅。咁第34版呢啲咧就係之前 past paper 嘅題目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先嘅。我哋依家咧已經知道啦 ，K 係一個正嘅整數，咁即係同樣啦 ，K 咧係唔可以等於零嘅。K 係唔可以等於零啦，同埋佢係大過零。咁點解唔可以等於零咧？就因為啱啱都有講啦，就係 positive 咧係唔包括零嘅。亦都唔係啦，零總之就唔屬於 positive 或者 negative， 咁所以咧 K 係唔會等於零，亦都大過零。好啦，咁依家啦，我哋睇翻 A 先啦。A 咧就好簡單啦，佢就問啦，如果個 mode of distribution 係2啦，咁你就幫我揾翻最細有可能嘅 K。咁其實諗翻啦，我哋 K 咧啱啱已經講㗎啦，佢唔會等於零啊嘛，咁最細嘅數係咩？咪就係1咯。好啦，咁跟住第二題啦，佢就問啦個 greatest possible value of K， 咁即係咩咧？我哋依家已經知咧。嗰個 mode 咧其實係2嘅，咁個2佢哋個出現嘅次數係幾多咧？係9。咁如果係咁樣，咁即係代表咧，我哋個0咧係唔可以係9，因為你諗下啦，如果呢個係9嘅話，咁即係代表其實我哋有2個數字啦，都出現咗9次。咁樣嘅話咧，呢一題應該有2個 mode 嘅，咁但係佢而家唔係啊嘛，佢都係得1個 mode 嘅啫喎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我哋呢一度咧就應該係細一個，即係變咗8啦。咁即係咧，我哋最大有可能嘅數咧就係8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呢一條片嘅重點其實唔係 part A 嘅，係 part B 嘅。咁呢家佢就問啦，如果個 median 係2嘅話，咁好啦，你依家咧就要幫我揾翻 K 最細有可能嘅數啦，同埋 K 最大有可能嘅數。咁你依家會點咧？一樣啦，我哋用翻啱啱嗰個情況去諗啦。我哋咧就要諗2個好極端嘅情況啊嘛。咁就係話啦，我哋中間有個數，咁呢個數咧係2。咁我哋一係全部數全部2堆晒喺前面，一係就全部2堆晒喺後面。咁我哋諗咗堆咗喺前面先啦。咁堆咗喺前面嘅話，即係前面呢一嚿咧就屬於0至2啦。調翻轉啦，後面就應該啱啱好剩翻3至4啦。咁然後另一個情況啦，就係話我全部2堆晒喺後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樣中位數寫翻個2先啦。咁如果我全部數堆晒喺後面嘅，咁前面咪應該得翻0至1咯。咁後面咧就應該係2至4啦。好啦，咁用翻呢2嚿嘢去數翻啲數咯喎。其實咧，我哋第一個情況，我哋嘅0至2有幾多個咧？0至2咧就應該係 K 加2再加8。咁點解係8咧？因為啱啱好有一個咧，比較掹咗喺後面做中位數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個第一個窿咧就應該係 K 加2再加8。然後啦，我哋3至4有幾多個？咪就6至7個咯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度有條式寫咗出嚟嘅。我哋左手邊呢一嚿個長方形，就應該都係右手邊嘅長方形啊嘛，因為佢係中位數啊嘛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寫到 K 加2加8，其實就係等於6加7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左手邊計翻啦，我哋 K 加10就會等於6加7，6加7，咁所以一樣啦，6加7就減翻10，咁你會發覺咧 K 係3，係啦係3。好啦，咁調翻轉啦。第二個情況咧就係嗰啲2啊全部堆晒後面啊嘛，咁我有一樣數翻啦，0至1有幾多個咧？0至1咪就應該係 K 加2咁多個咯。好啦，跟住後面啦，我依家咧後面得翻呢一堆，咁一樣啦，我有一個出咗去做中位數嘅，咁即係2咧我少咗一個變咗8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就得翻8加6加7咁多個啦。8加6加7，好啦，咁一樣啦，我哋左手邊個長方形應該都係右手邊個長方形啊嘛，咁所以我就寫一條式 K 加2咧，其實就係等於8加6加7。咁所以幫我計翻啲數啦，呢一個咧就係21，咁所以 K 咧其實就係等於19啦。咁依家咧其實我哋分別揾咗2個最極端嘅情況啦，咁所以咧既然我寫呢條式出嚟，咁我咪可以寫翻邊一個最大，邊一個最細咯。咁我哋依家睇翻啦，我哋其實依家題目咧係叫你 write down 嘅意思係唔使 steps 啊嘛，咁所以咧我下面呢度寫咗嘅嘢咧其實唔使寫出嚟嘅，你自己幫我做草稿得㗎啦。咁到最尾咧，幫我寫翻，其實我哋 K 最細有可能嘅數咪就係3咯，最大有可能嘅數咪就係19咯。咁用呢一個方法去諗咧，就應該會簡單啲啦，對你哋嚟講。係啦，咁之後啦 ，C 嗰一題，咁依家同你講啦，如果個 mean 咧係2嘅話，你就要幫我揾翻個 K 出嚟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我哋知道啦 ，mean 嗰嚿數咧就應該係將全部數加翻埋一齊啦，然後除翻個總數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依家睇翻個表咯喎，我哋個式咧就應該係0有 K 咁多個啦，1有2個，2有9個，3有6個，然後4有7個。呢一嚿數再除翻我哋出現嘅數量，即係咩啊
k 加2加9加6加7，咪就應該等於佢俾個 mean 咯。咁所以你而家要做嘅咧，幫我將啲數加晒佢，2加9加6加7。咁呢一度咧變咗24。好啦，咁依家要做咧就係幫我將呢一嚿嘢乘翻過去，咁就令到佢咧變2乘 k 加24啦。左手邊咧就得翻0乘 k 冇咗啦，咁所以幫我計呢一抽數得啦。咁所以1乘2加2乘9，寫得衰得滯添，係啦，2乘9加3乘6加4乘7，呢一度咧要66嘅。咁所以你幫我計翻右手邊個括弧先咧，就2k 啦，加48，66。咁所以咧，將個48掉翻過嚟變減啦，就會變咗18啦。2k。咁咧，我哋咪計到其實 k 咧咪就係9咯。咁呢一題就係咁樣做嘅啫。咁最複雜嗰啲咧，其實應該就係 part B， 你要幫我諗翻呢兩個情況，然後寫翻條式出嚟。咁其實如果你幫我畫到呢個長方形、圓圈、長方形嘅話咧，你就識做噶啦。咁所以就係啦，呢啲題目咧可以睇多幾次，然後試下做多幾次，咁你就會知道實際運作係點樣咁樣啦。